Hello，歡迎你嚟到 DSE Bio 補習攻略，我係 M Sir。今日我會教你哋孟德爾遺傳學。如果你哋想理解多啲細胞分裂同埋其他 subject 嘅課程，我有一個app 叫做 Grade 12 Biology The Cell Division Study App。咁呢一個 app 其實就係 target 去北美洲嘅同學們嘅。咁入邊係有講座啦、flashcard 啦，同埋有啲測驗俾你哋嘅。其實雖然個課程係有少少出入，但係同DSE 嘅subject 都係大同小異嘅啫。咁呢一個 app 係完全免費嘅，咁你係完全唔需要俾錢就可以 download 得到嘅。亦都係有呢一個 iPhone 同埋呢一個 Android 嘅 support 嘅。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你可以去呢一個App Store 啦，或者 Google Play 去 download 呢一個 app。又或者你想去查詢多啲信息咧，你可以 click 入我哋嘅網址，我哋嘅網址咧就 list 咗喺嗰個 YouTube description 喺下低嘅。咁咩叫做孟德爾遺傳學咧？咁英文咧就叫做Mendel Inheritance 啦。咁佢係嚟自一個人叫做 Gregory Mendel 啦。咁從何而嚟咧？就係佢將一盤大約2萬幾3萬嘅青豆嚟做呢一個交配實驗。咁佢得出嚟嘅結論咧，就係佢可以用數學嚟預測呢一個基因嘅遺傳嘅。特別係用呢一個 probability 嚟去做預測。咁喺呢一個孟德爾實驗當中咧，佢就諗出咗一堆理論，叫做孟德爾定律啦。咁有3條 law 嘅。第一條就係 law of segregation 啦。第二就係 law of independent assortment 啦。而第三咧就係 law of dominance 啦。咁第一題就係叫做 law of segregation 啦。咁咧真真正正其實佢嘅意思咧就係嗰啲咁嘅所謂異配體生物啦，英文叫 diploid 啦。咁咧入邊有啲染色體啊，chromosome 啦，入邊嗰啲等位基因咧就會去接觸同埋分離成呢一個gametes。又或者係可以叫做卵子同埋精子啦，嚟去傳遞呢一個咁嘅遺傳信息，去生產下一代嘅。咁 Law of Independent Assortment 講咩咧？咁咧佢就話，當喺呢一個細胞分裂嘅過程入邊咧，即係俗稱呢一個 cell division 啦嚇。咁咧嗰啲咁嘅喺染色體入邊嗰啲等位基因咧，就會好 randomly 去分配落嗰啲咁嘅gametes 嗰度嘅，即係嗰啲精子同埋啲卵子入邊。咁最後尾嗰條例咧就叫做 law of dominance。
咁咧 Law of Dominance 講咩嘅咧？就係佢 Mendel 自己曼德爾自己咧就label 咗兩種嘅等位基因啦，一隻叫顯性，另外一隻叫隱性啦。咁英文顯性咧就叫 dominant allele， 而隱性咧就係 recessive 啦。咁有啲咩特別咧？咁就係當一個顯性係嗰個，如果兩個等位基因都係顯性嘅時候咧，如果 compare 去呢一個咁嘅一個基因係有顯性同埋隱性嘅等位基因嘅話咧，其實兩個嘅基因咧都會顯出到相同嘅特性嘅，而嗰個特性咧就係顯性等位基因啦。因為如果隱性同埋顯性去 mix 埋一齊嘅時候咧，你唔會察覺得到有隱性嘅特徵存在嘅。咁不如我哋去睇一個例子先啦。嗱，咁我哋而家喺畫面上高咧就出現咗兩種生物。生物 A 嘅等位基因咧就有大 Z 同細 Z 啦。而呢一個生物 B 咧，亦都係一樣啦，有大 Z 同細 Z 啦。咁 Z 咧就係 dominant 啦，大 Z 就係 dominant 啦，細 Z 咧就係呢一個 recessive 嘅。咁好啦，如果我哋擺喺一個基因分配圖啦，咁你哋呢啲考試其實一定會考嘅，點樣做一個基因分配圖？咁咧你會點咧？就係將生物 A 舉個例啦，生物 A 就係擺喺上高第一行咯，第一個 row 嗰度啦，跟住生物 B 咧就係擺喺 column 嗰度啦。咁譬如大 Z 配大 Z 咪 Z 咯，大 Z 配細 Z 咪 Z 大 Z 跟住細 Z 咯，跟住如果細 Z 配細 Z 嘅咪細 Z 同細 Z 咯，即係好似一個 matrix 咁啦嚇。咁咧喺呢一個圖咧，你就會見到咧有4/3機會咧嗰啲咁嘅offspring 咧。即係嗰啲佢哋嘅下一代咧，有3/4嘅機會咧係有顯性嘅特徵嘅，因為就算 dominant 配 recessive 咧，你都會係得呢一個 dominant 嘅 trait 嘅。咁咧有1/4嘅機會咧，就係會呈現得到呢一個隱性嘅特徵。This concludes our lecture. Thank you for listening. Remember, like us or subscribe to our channel for more updates on our lecture materials. Also, download our free app for your iPhone or Android if you have not already done so, for flashcards and quizzes that are related to this lecture. Also check out our website as shown in our video description on YouTube for apps and lectures for other units. Thank you. Bye bye. 咁今次咧就呢一個講座就正式完畢啦。咁歡迎你哋睇下我其他嘅講座啦。咁我有好多嗰啲咧係呢一個加拿大同美國嘅生物學嘅課程嚟嘅。咁但係 cover 嗰啲 topic 咧都係差唔多嘅啫。咁不妨你哋可以去參考啊。亦都
如果你中意嘅話，你可以like 我哋或者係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我哋會不斷咁樣更新啦，提供俾你哋更加多嘅資訊啦亦都就係、如果你哋想有啲乜嘢要求，乜嘢新嘅 topic 我亦都好歡迎你哋去擺個 comment 落我啲 video 嗰度，跟住我就會去幫你哋去 create 呢一啲課程啦。最後尾就係、如果你哋冇 download 我嗰啲免費嘅 Grade 12 app 咧，我覺得嗰啲 app 雖然唔係呢一個DSE 嘅課程入邊，但係亦都係嗰啲 topic 係好相近嘅。我亦都好歡迎你哋去不妨去免費試下嗰啲咁嘅 app，睇下幫唔幫得到你哋。我亦都會喺不久嘅將來都會製造一個 DSE app 俾你哋去溫書，去幫助你哋第日嘅考試嘅。